而家呢，我就喺倫敦嘅國家美術館睇緊一啲文藝復興時期嘅名畫。咁行到呢度呢，就睇到一幅畫呢，就係講耶穌釘十字架嘅。其實我覺得呢，文化呢都好影響一個人對於信仰嘅睇法嘅。好似幅畫咁啦，係歐洲人畫噶啦，咁就畫到呢，耶穌呢係釘呢，係被釘喺手掌，但實際上呢，就好大機會呢，耶穌被釘呢係釘喺個手腕而唔係手掌嘅。咁另外呢，就係睇到十字架下嘅女人呢，就佢哋嘅服飾呢都係色彩繽紛啦。咁但係當時嘅中東女子呢，應該呢，佢哋嘅衣着呢都係以麻布為主啦。咁同埋呢係要蒙頭啊咁樣。咁畫家筆下嘅衣着呢，就應該係反映佢當時中世紀時代嘅流行嘅服飾嘅啫。咁呢度有另外一幅嘅畫啦，就係講金牛犢事件啦。咁就講出埃及嘅以色列人呢，趁住摩西上山之後呢，就走去拜金牛犢。咁呢度睇到呢隻金牛呢就好大隻嘅，咁但係實際上呢隻金牛呢就冇可能咁大隻嘅，咁呢最多呢都係一隻手咁大嘅啫。咁仲有呢，就係以色列人呢度睇到佢哋跳舞呢，就有動作都好大啊。咁其實當時嘅中東嘅舞蹈呢，就應該就係好簡單，圍一個圈咁樣一齊呢就跳舞就慶祝咁樣嘅啫。咁所以呢，就藝術呢同埋現實呢狀況呢係的確有啲嘅差距嘅。咁呢個令我哋可以反思嘅呢，就係當時嘅畫家用咗佢哋嘅時代嘅服飾同埋舞蹈去描寫聖經故事啊。咁今日我哋又會唔會係用咗我哋自己今日嘅文化同埋角度套咗去幾千年前嘅聖經，然之後去解釋聖經呢？